上半個世紀50年代，澳門浸信教會以本着基督精神開辦澳門浸信中學，學校按照聖經嘅教訓去教養學生，為社會作育英才。半個世紀過咗啦，學校要如何今天辦好基督化教育，指向嘅又係啲乜呢？就等李卓堅校長向大家講述。校長你好，咁我知道咧，澳門浸信中學咧係教會辦嘅學校啦。咁到底學校可以點樣做到一個基督化嘅教育咧？咁咧基督化教育咧，其實我哋學校就係按住上帝嘅心意去教育我哋嘅小朋友，因為我哋相信咧每個小朋友創造出嚟嘅時候咧，上帝有佢個心意喺佢哋嘅生命裏邊嘅。咁所以咧就本住聖經嘅倫理啦，本住聖經嘅原則咧去教導。咁其實基督化教育咧就係我哋唔係話淨係將聖經嘅倫理咧好硬套咁通過聖經課啊咁樣去教導俾佢嘅。咁其實咧我哋都可以喺一啲學科裏邊咧進行咧即係基督化嗰個學科去教育我哋小朋友。譬如歷史科咁，我哋可以咧喺嗰個人的來源嘅嗰度咧，我哋可以用創造論同埋咧進化論兩個理論咧去都教俾小朋友咁等小朋友咧即係自己去思考一下，到底咧即係我哋人係由馬騮變啦，定係由上帝創造嘅咧？咁呢個係其中一個例子，我哋可以咧將學科基督化。咁當然啦，我哋教嗰個學科嘅時候，當然都係要跟翻一定嘅嗰個學科裏邊嘅要求啦、內容去教啦，就唔係即係全部將佢扭轉啦。咁我哋係喺適當嘅切入點度咧，將基督嘅倫理啦、我哋嘅福音啦，咁教俾佢。咁所以咧，希望就係其實唔係淨係聖經科，係所有嘅學科，我哋都希望能夠咧通過基督化，將佢基督化，咁將我哋基督化教育嘅理念咧去傳遞俾我哋嘅小朋友，都將我哋所相信嘅聖經嘅一啲倫理原則去話俾佢聽，而希望能夠改變佢哋，等佢哋咧有一個正確嘅價值觀喺佢哋嘅人生裏邊咧，即使可能佢哋未必係基督徒，但係佢哋都識得咧原來聖經嘅倫理聖經嘅道德標準係點樣嘅，咁喺佢日後嘅生活裏邊咧過一個有聖經標準嘅生活，去嚟到令到第時咧亦都幫助我哋嘅社會我哋嘅價值觀亦都能夠提升，係咁啦。唔該晒。咁咧教會其實都係一個合作嘅關係啦。咁其實教會同學校係點樣可以互相配合到咧？咁咧其實教會同學校就密不可分嘅因為咧學校咧係由教會創辦嘅。咁其實咧我哋喺福音上面都有個策略嘅，個策略就係使徒行傳1章8節嗰度講咁咧其實咧教會就係耶路撒冷，咁咧學校就係咧撒瑪利亞猶太全地咁地極咧就係可能更加廣啦，成個澳門或者成個中國咁樣咁而我哋嘅同教會嘅關係就係我哋同教會咧就係我哋成為教會嘅橋梁學校，咁咧就將咧學生嘅家長咁咧就引領翻去教會咁咧就希望通過咧學校嘅教育將我哋咧基督化嘅理念或者一啲咧福音嘅一啲元素，咁咧就傳遞俾我哋嘅同學，傳遞俾我哋嘅家長，咁亦都藉住學校呢條橋梁咧，希望能夠引領佢哋去教會，咁咧就即係傳福音啦，抗戰基督嘅角度就係咁樣啦。好，唔該晒校長。